點解會有呢個合作機會咧？其實係有一日瞓醒就收到花姐嘅 message，跟住然後就同我講FIFA 有興趣揾你做一個 MV 嘅導演，咁我就立刻瞓醒就舉腳贊成話，梗係好啦咁樣樣。咁點解肯應承咧？我覺得係首先我想我覺得好玩啦呢件事，跟住然後未試過幫人哋去拍 MV 啦，仲要係第一次幫人哋拍 MV 就竟然係一對女團啦。咁我相信其實拍女團嘅都頗高挑戰性嘅，咁都想即係如果好難得有呢個機會啦，咁我學多啲嘢啦，咁所以就爽快地答應咗。MV 點解會有呢個構思？其實啦啦隊對於 FIFA 嚟講，其實係一個佢哋好進入別人眼球嘅一樣好重要嘅元素啦。咁因為睇到佢哋啱啱成軍1週年啦，咁呢首歌係算係佢哋回憶翻佢哋呢一年所經歷過嘅嘢啊、成啊咁樣樣，所以咧就擺翻好多佢哋真實係一啲發生過嘅一啲情節落去。咁我就覺得如果咁樣做會令到呢一個 MV 對佢哋嚟講更加有意義、更加有分量。拍攝時候 Karina 唔舒服暈咗，第一樣嘢諗到嘅就係知道佢好似前幾日係食物中毒咁樣樣嘅，就可能烈日當空就真係會頂唔順，但係佢都係超級犀利。下晝翻去另一個景嘅時候室內，咁佢已經好似滿血復活咗咁樣樣，呢個都係專業嘅表現嚟。如果 Mirror 其他兄弟或者真係其他歌手真係揾我拍 MV，咁梗係舉腳瞓身去做啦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信任咯，好有滿足感啊呢件事。畢竟自己都係讀呢一科啦，咁但係又學藝又未精啦，所以如果有機會真係可以拍多啲、學多啲、見多啲人、識多啲人、留意多啲、睇多啲、擴闊多啲自己嘅視野。咁我覺得呢啲都會係幫助到我去諗到更加多嘢出嚟拍。